雖然係好啫，不過同人哋唔相唔識，唔好意思嘅。我點可以嫁一個唔相唔識嘅人得㗎？係啦，個大牛唔好咩？個大牛點樣㗎？點可以咁嘅啫？要我嫁俾一個唔相唔識嘅人？我又未見過佢嘅人，同佢又唔相唔識，咁點得㗎？喂，你去至去噃，要當同我唔相唔識咁至得㗎噃。哦，咁都係睇你嘅面上啫。我同佢又唔相唔識，有乜理由幫助我咧？咁唔係咩？三更半夜走到人哋唔相唔識嘅屋企嗰度，咁我同你個靚妹又唔相唔識，有乜好啫？唔緊要，你哋大家都係女人啊，咁傾講得埋啦，係嘛？點解我哋同佢總係唔相唔識啊？偏偏出現要復興被殺之夜。係我話咧，大家又唔相唔識嘅。先生，我過去同你唔相唔識，你幫我咁大嘅忙，你真係菩薩啦！嚇！林太，我係做裁縫嘅，我同佢哋唔相唔識噶，今日係湊啱嘅啫。係啫，我哋同佢唔相唔識噶嘛，就咁俾阿燕跟佢出聲啊！佢同你唔相唔識，你揾佢做乜嘢？你係佢邊個？我係佢老婆。我問你，我哋同你唔相唔識，點解你會知道我哋嘅名，會知道我哋住喺呢度？你講。我對你唔相唔識，使乜對你咁客氣啊？我哋唔相唔識呢件事，我只係秉公辦理啫。唔相唔識。林伯，原底我同你唔相唔識嘅，你係救翻我條命啦。我睇唔相唔識，冇咁易入手啩。